大家平時去茶餐廳最中意食乜嘢呢？我自己最中意食嘅呢就係常餐啦。今條片我就會一次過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點樣煮沙爹牛肉麵、雪菜肉絲米同埋火腿通粉嘅食譜。第一個要分享嘅食譜呢就係沙爹牛肉麵，需要嘅材料有呢一啲。喺英國買牛肉呢，我都係中意去 Costco 買呢一啲嘅牛肋骨嘅，無論係用嚟炆牛腩啦、打邊爐啦，定係平時炒菜，我都好中意用到佢嘅。佢哋嘅牛肋條呢，好食得嚟，價錢又唔貴，唯一嘅缺點呢，就係每次都要花啲時間去將佢起骨啦，同埋將佢切件或者係切片咯。咁唔知喺英國住嘅朋友呢，你哋平時又中意去邊度買牛肉呢？將牛肉切片之後呢，我就會加返生抽、老抽、糖、胡椒粉、水、粟粉同埋油，然後將佢醃最少30分鐘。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呢，我哋就可以處理咗啲薑啦、蒜蓉同埋乾葱先嘅。咁呢幾樣嘢呢，都係普通嘅超級市場就買得到噶啦。首先我會將嚿薑呢批皮之後再磨成薑蓉備用，大約磨返2茶匙嘅份量呢就足夠噶啦。蒜頭同樣係將佢去皮之後呢，再壓成蒜蓉。我呢一個壓蒜器呢，係喺宜家家私嗰度買嘅，用咗呢2年呢都唔錯噶。至於乾葱呢，我會將佢切絲之後再切成細細粒。搞掂啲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煎牛肉啦。開返中火，將佢炒到70%熟左右啦。大概呢，你見到啲牛肉呢開始變色，就差唔多可以熄火，然後呢就可以裝起佢備用。跟住喺同一隻鑊入邊咧，加多少少油，用中火咧將薑蓉啦、蒜蓉同埋乾葱碎爆香，炒到佢哋開始軟身咧，我哋就可以加翻花生醬、沙爹醬、糖同埋水落去，然後攪勻佢，將佢調教成今日我哋最重要嘅沙爹醬。啲醬汁煮滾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啲牛肉咧倒埋落去一齊煮噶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呢一個沙爹牛肉嘅醬汁咧就已經係完成啦。隔住個芒咧都聞到好香啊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煮麵。咁食沙爹牛肉麵咧，當然就要配出前一丁先係最夾噶啦。至於點樣煮公仔麵，應該就唔需要特別去解釋太多啦。公仔麵煮好之後咧，我會喺另外一隻碗嗰度咧加翻半包嘅調味粉落去，然後溝翻熱水攪勻佢之後咧，呢一個就係今日嘅湯底啦。咁最後將沙爹牛肉連埋醬汁鋪喺上邊，咁呢一碗材料十足嘅沙爹牛肉麵咧就完成啦。第二個食譜咧就係雪菜肉絲米，咁需要嘅材料咧就有呢一啲。今次要用到嘅肉類咧就係豬肉，咁我平時咧買肉就中意喺 Sainsbury's 或者係 Morrisons 嗰度買嘅。今日呢一盒係8.4磅咧，就有10塊豬肉啦。話明係雪菜肉絲，所以咧我第一樣要做嘅步驟咧就係要將啲豬肉切成絲。咁我自己咧自問刀工就唔算好好嘅，咁所以咧都冇特別將啲肉切得非常之幼細啦。不過喺屋企自己食就冇乜所謂啦。將豬肉絲切好之後咧，就可以加翻粟粉、糖、生抽、油、紹酒同埋胡椒粉呢一啲嘅調味料落去，醃翻佢最少30分鐘。雪菜方面咧，我就喺中超買咗呢一啲即食嘅雪菜，將佢剪開包裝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直接去用，完全唔需要再花時間去處理噶啦，真係超級方便啊！你睇下佢入邊咧就已經係切好粒嘅雪菜嚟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唔使加油，用白鑊將啲雪菜倒入去炒翻乾身，然後咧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然後喺鑊嗰度加翻少少油，用中大火將呢一啲豬肉絲咧炒到80%熟左右。記得豬肉咧一定要煮到全熟先食得噶，咁所以炒嘅時候咧，大家千祈唔好心急喎。整雪菜肉絲咧，同樣需要用到蒜蓉同埋乾葱粒嘅。將佢哋預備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翻同一隻鑊加啲油落去，爆香啲蒜蓉同埋乾葱粒噶啦。當你聞到佢哋有香味開始飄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代表可以將雪菜同埋肉絲倒埋落去一齊炒啦。炒到咁上下咧，就要加翻糖、紹酒、蠔油同埋麻油落去做調味。將佢哋全部炒勻之後，我哋嘅雪菜肉絲咧就搞掂啦。
下一步咧就係煮米粉。喺英國咧，我買得最多嘅米粉咧就係佢啦。佢係 Sainsbury 自家品牌嘅米粉嚟嘅，一包入邊咧佢係分好咗5個米粉啦。每次煮嘅時候咧，直接攞一個出嚟煮就 OK 噶啦。唔知大家咧又有冇食過佢呢？跟翻包裝指示將米粉煮好之後咧，就可以將米粉放入碗，然後咧我哋就開始預備今日要用嘅湯底。冇錯啊，湯底我係會另外煮㗎。到底點樣煮呢？首先我就會倒一罐忌廉雞湯落去，然後咧加翻400毫升嘅水同埋3茶匙嘅雞粉，攪勻晒之後咧，等佢煮滾。呢一個咧就係我要用嘅湯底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將雪菜肉絲鋪翻上米粉上邊，然後咧倒入煮好嘅湯底。咁我呢一碗雪菜肉絲米咧就完成啦。第3個食譜咧係非常簡單嘅火腿絲通粉，需要嘅材料咧就有呢一啲。首先我就會煮咗通粉先嘅，咁用邊一款嘅通心粉其實完全冇所謂嘅。煮熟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哋隔水放翻入碗。今日用嘅火腿咧係嚟自 Tesco 嘅，咁佢係正常嘅火腿啦，都係冇乜特別。大家咧都可以隨便揀一款自己中意用嘅火腿嚟煮就得噶啦。我會將佢哋切絲，然後咧落鑊炒翻香口啲，再放到通心粉上邊嘅。呢一個通粉咧，我會用翻同上邊雪菜肉絲米同款嘅湯底，直接將湯底倒翻落去通粉嗰度。咁我哋呢一碗火腿絲通粉咧就搞掂啦，係咪超級易煮呢？今日分享呢3款食譜咧，其實都唔係啲乜嘢好難煮嘅食物嚟嘅。不過每一次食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幫我一解呢一個思鄉之情。唔知佢哋又啱唔啱你胃口呢？不妨留言話我聽啊！今日條片又係咁先，我哋嚟緊 Facebook、IG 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我今日嘅嘢食就係火腿通粉。